我都話今年廣州市嘅一手樓嘅話會相當之捲㗎啦。之前嗰幾期嘅就係海珠區嘅，今日呢期嘅話咧就係荔灣嘅，令到你哋再次失望嘅萬科，佢真係有9條命㗎。呢次嘅話咧，仲推出咗一個全新嘅組團，叫做朗廷2期，亦都係叫做傲景。佢嘅產品咧，河團睇完㗎啦，佢係顛覆咗依家目前市面上嘅產品嘅。佢竟然做到有高低區喎，低區呢邊嘅話咧係買呢個74方對呢個115方啦，高區呢邊嘅話咧係買呢個96方到呢個143方嘅。而且呢一期嘅產品嘅話咧，會更加之近呢個花地灣地鐵站，步行過去咧只係需要200米嘅啫。咁我哋去睇一睇呢個85方嘅樣板房。即係85方嘅戶型咧，首開啊只係24套嘅啫，所以如果你係合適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冇乜機會。河團咧專登影出嚟俾大家欣賞一下嘅85方廳出陽台，陽台嘅長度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成5.6米㗎啦，而且嚟講咧靈動空間呢邊咧後期係一間房嚟嘅，同樣都係可以做到房出陽台啦。呢邊咧係一個 LDK 一體化設計嘅一個廚房嚟嘅，而且嚟講咧玄關咧佢唔係話類似傳統戶型咁樣直衝陽台，佢係做咗個拐角位㗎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哆唻咪3間房嘅分佈。咁呢個樓盤嘅話咧係屬於呢個朗廷嘅2期，亦都係叫做傲景啦。你睇下啲空間感點解會咁大咧？因為個實用率咧係可以做到120%，即係相當於你買一間85方嘅單位，實際到手使用面積嘅話咧係去到平時嘅102方㗎啦。呢啲櫃位連埋呢啲飄窗位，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入讀嘅話咧，依然係我哋嘅散細小書包啦。咁目前呢個盤嚟講嘅話咧，誠意登記中㗎啦，馬上就會開盤。如果呢隻單位冇貨嘅話咧，依然係可以去留意一下96方或者係74方嘅一個3房單位嘅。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